都不少。咁啊，仲有牛筋啊，咁又抵食喎。即係佢係咪真係吉祥路？我理鬼得佢嘅。一落機咁已經係好眼瞓啦，去到酒店瞓陣先一醒，已經唔知幾點啦，好似凌晨。咁你可以過嚟呢度試下㗎，要諗清楚嚟唔嚟農曆新年嚟嘅話，係咪非要住呢度不可啊？各位觀眾早晨啊，又嚟到新嘅一日啦。咁今日咧嘅影片係我自己個人拍攝嘅。今晚翻去咧就食老婆煮嘅靚餸啦。今日咧就嚟一個好耐都冇嚟嘅地方咧，就係西華路啊。我打算今日嚟西華路食早餐。面前呢個地鐵站8號線與11號線交換，彩虹橋站啊，咁啊囉嗦都要講多次㗎啦。因為咧西華路地鐵站係叫做彩虹橋嘅，就唔係叫西華路站嘅。其實相信好多觀眾都熟知㗎啦。我哋就會喺 A 出口出去就會比較方便嘅。咁至於其他出口嘅話咧，係有可能會行到好遠㗎，行多咗好多路。譬如話嗰個 F 出口咁樣係行到好遠㗎。咁我建議就係 A 啦，A 係最好嘅，A 係最好嘅。好啦，就係正前方嗰一個。咁啊出站就唔使安檢嘅嚇，大家記住啦。喺呢邊出站啊，因為而家咧朝頭早比較早啊，所以好多打工仔剛剛翻工咯。我亦都講過咧 ，A 出口出站係最好嘅。咁啊，另外仲有一個選項係 D 出口。呢度嘅好處咧，大家過一段時間到農曆新年之前咧，行花街就知道㗎啦。呢度一出去咧就行花街嘅。咁啊，所以大家記住 A 或 D。咁啊，如果係唔係行花街嘅，咁啊 A 出口就得㗎啦嚇。另外仲有呢個地鐵站咧，正前方係會有洗手間，因為佢係新站啊，佢就唔會話冇洗手間啦，又或者要行好多樓梯先出到站咁嘅，幾舒服㗎呢個站。早前有睇我影片咧，我去東站嗰度咧，咪坐11號線嘅，係得㗎，係啊，都幾舒服㗎。咁啊就坐11號線嚟得到呢度嘅，喺廣州東站坐11號線嚟得到呢度嘅。呢個地鐵手扶梯超級長，有畏高症咧就要小心。之前亦都講過啊，有啲地鐵站咧，佢係會有一個俾輪椅上落嘅器械㗎。咁啊，呢啲站咧係唔需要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已經有電梯㗎啦，係唔再需要嗰種器械嘅，因為新啊嘛個地鐵站。另外仲有佢喺地鐵站下邊月台啊，各種都會寫晒呢一種㗎啦。邊度係會有無障礙設施啦？咁啊，佢會講好啦 A 口同埋 F 口。咁啊，仲有一種樓梯升降梯啦，各種都有，甚至乎盲道啦。同埋專用電梯都有㗎。咁邊啲係會有手扶電梯咧？呢度亦都會有寫㗎，就絕對唔係話冇嘅，喺每一個站都會有寫㗎。咁當然你需要花啲時間去揾下啦。與此同時，亦都有不少嘅地鐵站啊，只要佢條件唔係太差，咁個地鐵站唔係太細嘅咧，都會有輪椅通道㗎。廣州咧應該係一個適老化比較做得好嘅城市嚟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廣州人老齡化比較嚴重㗎。咁你話係咪全部覆蓋晒？肯定冇可能，因為有啲地鐵站佢一來係比較舊啦，佢會盡量做。之後線嗰啲咧好難講㗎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老城區嗰啲舊站啊，個口太細啦。我舉個例子啦，好似之前我哋早幾集去到體育西嗰度咁樣樣，哇！嗰個入口非常之細嘅。又或者我印象中一德路都係好細嘅一個出入口嚟㗎。咁所以大家要睇翻實際情況。不過佢哋都係會盡做㗎，唔會話不了了之冇咗回事，唔會㗎嚇，大家放心。咁亦都回答咗一部分觀眾嘅疑問啦。咁今集影片咧，除咗去飲飲食食咧，其實最主要都係睇下觀眾近期留言有咩疑問，咁讀出嚟俾大家聽下。當你喺地鐵站一出嚟，呢度就係西華路，相信大家應該都唔陌生㗎啦。咁成條路都好多嘢食嘅。呢度咧係會比較接近荔灣路㗎。大家知唔知呢部車係做咩？
應該都理解得到。佢上邊嗰啲咧係美團嘅共享單車嚟，咁佢需要調運，因為有啲地方會太多，有啲地方太少，佢會調運㗎啦。咁就用呢啲車去運輸個咯。唔係邊有用啊？咁另外仲有，如果你喺 F 出口出嚟嘅話咧，鏡頭正前方嗰度咧，就係我剛才所講花市嘅地方。咁當然而家太早啦，未開始動工住嘅。佢會去到應該係年28，即係除夕前2日啦，就會出現㗎啦。如果你剛好喺農曆新年期間翻到嚟，除夕之前，咁啊係一個最佳時候嚟㗎。既可以嚟西華路食啦，也可以去行花市。西華路咧夜晚又有夜晚精彩，朝頭早又有朝頭早過癮。朝頭早咧就同啲本地街坊食咯，同埋可以睇到啲情景啊。係啊，西華路係好多㗎。咁當你喺呢條路一路行咧，會經過一條叫康王路嘅地方，咁嗰度咧就係食燒鵝雍和啊。咁而家朝頭早梗係冇燒鵝食㗎啦嚇，我慢慢行下先。仲有呢個黃記湛江雞新開嘅喎，我食過佢分店㗎啦嚇，幾好㗎都係啊，但係佢肯定冇早餐飲茶嗰啲嘅。熱肯路啊，原來前應該同福路食過，就係呢間啦。仲有年夜飯添喎，不過年夜飯 book 晒㗎啦。食雞專門店佢上邊寫住啊嚇，究竟又同嗰個食雞專門店有冇唔同咧？咁我就不得而知啦。再嚟仲有喺呢個路口度行個嘉和御廚咧，之前同老婆食過，佢裏邊啲魚係幾好㗎。如果你喜歡，我可以食魚蒸魚。咁如果今日咧係同老婆嚟嘅話咧，可能會去食個飲個茶㗎喎。而家我一個人唔飲茶，反而想試下呢個啦。呢度咧就有2間嘅。咁咧有一間咧我從來都未食過，同埋其實我覺得佢講嘅唔係全部都係真話嚟㗎。我去到門口先講啦。一個就係麗林，另外一個咧就嗰邊嘅珍珍。咁珍珍咧就唔食啦，我反而想試下麗林。我話佢講嘅唔係全部都係真話，因為佢話咧自己以前喺大南路吉祥路開店嘅，我咪讀吉祥路小學個咯。1986年我都未見過佢。嗱，佢上面寫1980年吉祥路老鋪，咁可能86年搬走咗啦嚇。咁呢個唔重要啦嚇。呢個咧亦都係我未食過，但係西華路其中一間網紅店嚟。咁佢係食乜嘢嘢咧？呢度有寫嘅，係食早餐嘅喎。我以為淨係網紅店添。通常就係食河粉啦，又或者一啲拼埋嘅豬雜啊，或者拼啲海鮮落去咁咯。我係應該食咩咧？我要睇下先啊。湯粉類、乾撈粉麵，啲乾撈粉麵好喎。下邊仲有飲品送添。呢個勁啊，成隻大龍蝦添。呢個好喎，牛筋腩帶子，但係我早幾日先食過牛腩嘅喎。番禺膏蟹黃都有。咁係咪應該食海鮮類咧？佢仲有粥嘅，我唔食粥。三寶撈河粉，呢個好似幾好喎，30蚊一份。仲有三寶湯河粉就29，我就決定撈河粉啦。我點好餐啦，喺呢度仲可以睇見對面財福喎。我成日講咧，財福嗰啲麵咧，嗰間財福就係喺對面噶啦。佢啲麵係比較腍身嘅，好食。咁同埋喺財福嘅斜對面就係珍珍咯。因為西華路開咗好多新店，呢個杭州特色小食都做緊生意嘅，但係睇上去好似係賣緊腸粉，唔肯定啊。仲有面前呢個標誌，大家睇下藍色嗰個我講，有用過觀眾知唔知咧嚇？事情係咁嘅啦，佢上邊有好多標誌，譬如話香港嘅支付寶啦，又或者 Touch and Go 啦，其實係乜嘢意思咧？1年之前咧，我哋一家3口就去馬來西亞玩啦。咁當時咧都15、16，其實身上邊換咗好多現金啊，咁驚啊，同你哋一樣嘅其實。去到當地好多小店都係可以用到嗰個嘅。
支付寶數碼支付，咁就等同於馬來西亞觀眾如果嚟到廣州嚟玩嘅話咧，你哋係會裝得到個 app 嘅，我哋係裝唔到嘅，我哋冇馬來西亞嘅身份，因為我哋唔係馬來西亞公民，我哋註冊唔到，但可以拍卡嗰個咧，咁有咗嗰個之後咧，你哋嚟到呢度。老闆台面係會有個二維碼，你一掃咧，你就可以俾到佢錢㗎啦。咁啊現金都係要帶，梗係要帶啦，唔帶點得咧嚇？但係如果你見到啲標誌嘅，咁梗係用電子支付俾咗佢先啦。咁你話怕唔怕知道泄露啊？你頂啦。呢個係啊夠慢啊，係啊大把位。講住我嘅嘢食就到咗啦，好大粒喎，30蚊呢一碗有。呢個係肉片嚟嘅，咁係靚部位嚟㗎嚇，都不少。咁啊，仲有牛筋腩，咁又抵食喎嚇！即係佢係咪真係吉祥路？我理貴得佢嘅，好多都話自己做咗100年㗎啦，係咪？最緊要好食㗎啫嘛。咁薏米水就6蚊嘅，呢個咧就30蚊。咁係普通版嘅粉麵裏邊咧最貴㗎，咁你加隻龍蝦嘅唔得啦嚇。試下個河粉，佢撈喎，湯底都唔算太黑，可以。呢個真係牛筋腩嚟喎，都可以。鹹咗啲啲咁啫嚇，但係都冇問題嘅嚇。我講過咧，以前啊有個同學啊，佢爸爸咧喺西村嗰度賣豬肉嘅。有一次咧，我去佢屋企食飯啊，打邊爐，佢話懶啊打邊爐，買剩咗少少，佢話嗱，俾你哋火鍋烚咗佢嚟食嘅。佢爸爸話就係嗰種味道，好相似。呢個會切得再厚啲。當時我食到嘅就好薄，好好味啊！擺喺個煲面。過一過咁啊食，非常好。通常啲咁大件嘅肉片咧，你好怕佢係會醃到好犀利嘅，即係睇都睇到有梳打粉咧，係好麻煩一件事情嚟嘅。呢個冇嘅，仲食到肉味，都幾好，好大嚿，好滿足啊！3蚊好抵食啊！咁第二咧就回應另外一位觀眾嘅留言啊，咁佢已經係翻咗嚟內地嘅啦，咁啊遊玩緊，佢係可能西好似住，佢好勁發過翻嚟，咁佢碰到第一個疑問就係、坐飛機係唔可以有尿袋即係充電寶嘅，咁啊翻嚟買一個都冇問題，最大問題就係佢冇電話卡。咁我自己嘅經歷係咁啦，因為我試過喺吉隆坡飛翻廣州落地，喺落地嘅時候你唔好行咁急，慢慢睇。佢係會有個姐姐賣電話卡㗎。咁喺得國際落地嗰度咧，佢賣得佢電話卡，只要你係有海外護照咧，其實你申請咗個電話卡咧，係可以上到你哋應該上嘅網嘅嚇。咁當然啦，以實際為準嚇。嗰個姐姐係會教你嘅，放心啊！就好似我哋去到吉隆坡咧，嗰個哥哥咧，便利店嗰個哥哥咧，收10蚊人民幣嗰張電話卡，搞半個鐘頭，真係蝕本啊！係啊，佢會幫你搞掂嘅。咁至於價錢就唔知啊，佢應該會有好多套餐揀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淨係放海外觀眾啦嚇。或者你好耐未翻過嚟，咁唔知點辦喎？咁初先開頭你梗係用住漫遊先啦，冇辦法嘅。咁落咗地你咪嘗試下去買電話卡，因為你哋喺當地應該買唔到嘅。又或者你翻到嚟當地廣州先至去辦一個電話卡，亦都唔係一個好科學嘅辦法嚟。咁因為你要實名登記，跟住套餐過咗期扣錢，係好麻煩嘅嚇。唔好搞。另外仲有一個咧，就係又係 Alipay。嗱，我自己咧去香港咧都可以咁樣做㗎嚇。
一種咧叫 eSIM 嘅東西，Alipay 係可以同你申請得到㗎。譬如話，我想去香港咁，我又唔想買電話卡喎，嫌煩啊嘛，又要插佢，又要綁套餐嚇。一日嗰啲卡又寄過嚟，咁我忽發奇想去香港咁點辦咧？咁其實 Alipay 係可以做得到，不過有個問題就係，因為我係中國公民，我冇辦法知得到海外護照係做唔做得到㗎。但係按道理應該係得嘅，你嘗試下揾下有冇呢一個選項啦嚇。咁嚟之前 download 個 Alipay 先嚇。當你有個電話號碼之後，咁就多嘢做得到嘅。你同住酒店嗰個姐姐可以溝通得到啦，因為你有電話號碼，你可以事前打電話俾佢，有咩唔明？漫遊好貴啊嘛，又或者你可以打車啦，有電話號碼一定可以打到車，唔使下打的士，打車好方便。應該用共享單車都得嘅，即係我哋先後見到嗰種咧，黃色嗰種咧，綠色嗰啲咧都係得嘅。基本上就係咁樣，仲有好多數唔晒。呢個份量好大，唔知食唔食得晒添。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個點，份量真係超多，係超多。呢度主要就係呢3間嘅咋，我講早餐 ，OK。一個就係麗林，但係麗林咧就好早收工嘅，記住啦。我哋好多時候經過咧都係食唔到㗎，唔係話佢難食點點嘅，我哋都記得佢1980定1880咧，係咪？好食就得㗎啦。咁但係呢間咧就會多遊客啲，此其一。第二咧就係對面財福，財福嘅好處就係你唔使食好多。咁啊睇你嘅食量啦，有人好食啊8碗都食到，咁冇辦法㗎。但係如果係即係好似我咁啊年紀漸大，消化力冇以前咁勁嘅話咧，財福係真係一個唔錯選擇，每一次都會講嘅。咁細碗啊，試下味道，咁啊仲有排食㗎嘛嚇，就財福。咁啊第3個咧就前邊度珍珍係最網紅㗎啦，甚至乎啊西華路同珍珍咧呢個名係綁埋一齊嘅嚇。咁但係珍珍咧一來而家已經貴咗好多啦，好多人詬病。第二個咧就係佢會比較重口味，因為點解咧？第一佢個即腸粉係會用好多油㗎，係全部攞油浸出嚟㗎。而家我都食少好多啊！疫情嗰陣咧乜鬼都冇得食嘅，見到我開心啊！第二就係牛三星咯，佢哋啲牛三星都好食㗎。咁但係你食咁多內臟又好似話唔好咁，所以大家就知道點揀啦。珍珍最重口味，但係就係最出名嘅。財福就係最適合長食長有嘅細份，然之後咧仲有呢個麗林咧，其實都幾平民化嘅，唔係話好貴啊各種㗎嚇，都可以啦，係啊，但係份量都幾大嘅。地鐵站一出嚟咧就會有呢3間咯，早餐啊，大家記住我講嘅係記住。咁第二個咧，我就想回應另外一位觀眾嘅提問啦。咁啊，因為佢睇咗新近播出嗰個影片，我走咗去食嗰個40蚊嘅漢堡包咧。其實佢有少少理解錯咗啦。首先第一個咧，打工仔咧喺廣州打工仔咧，佢係唔會日日走去食40蚊嘅早餐嘅。OK， 呢個第一個。嗱，先頭我食到咁樣都係30蚊嘅啫，此其一。第二，佢話你打工仔3000到5000點食得起啊？其實洗碗都要俾到5000㗎啦，差唔多係。工資唔係咁低嘅啫嚇。咁即便如此咧，佢哋都唔會食個40蚊早餐嘅。OK， 前面嗰啲包店啊，買個包啊，或者食個腸粉咁嘅啫嚇，唔會去食40蚊早餐，同埋工資係冇以前咁低嘅啦。OK， 年前我啱啱出嚟做嘢。全班即係除咗靠老豆嗰啲唔計啊，翻老豆間廠做嗰啲唔計，全班大學同學我工資個最高2300，哇威水到啊！而家即係不如唔好做好過啦，係嘛？唔係咁計㗎啦，過咗啦個時代。多啲睇下我哋影片係知啊，我哋好多時候咧去餐廳門口睇啊，咁我哋講最低唔好講最高，好多時候2、3線城市都起碼3800起跳㗎啦，洗碗啊！我而家講緊係嚇。
即係講難聽啲，有手就得㗎啦，腳都唔使嗰啲咧。咁如果正常朝頭早朝九晚九，唔會用低工資。咁當然啦，其實佢哋都唔會食嗰個40蚊個漢堡包做早餐嘅嚇。仲有一間我未食過，不過又怕啲觀眾話我食腸粉，咁啊唔食啦。華記美食嗱，唔好見到佢個門牌嗰個招牌咧變成咁啊，同埋一個危房隔離嘅嚇。佢嘅腸粉係比較特別㗎，佢係用大盤去拉㗎，但係佢就唔係布拉腸咯。咁啊，你又要注意啦，會唔會份量太大？食唔晒咧？咁啊，但係如果我認為啊嚇，喺西華路呢度咧食腸粉，兩間咯，一個佢，一個行前少少，另外嗰間連鎖嘅。不過我其實會中意呢間多啲嘅。雖然我未食過，但係其實佢做到出嚟咩樣，我大概都估到㗎啦。我食咁多嚇，下次試下。仲有呢一度就係哥林多啦。咁啊，食三文治嘅。咁我諗觀眾未必會嚟到廣州食一個三文治作為早餐，不過真好食嘅。但係就會偏後生多啲咯。都唔會話冇叔叔阿姨啊、靚仔靚女過嚟食嘅。咁但係偏後生啲咯。呢個10蚊8蚊啊，食得飽㗎啦。同埋好多人嚟打卡啦，妹妹咁樣同媽咪影張相啊，可能定係家姐啊咁後生，家姐嚟嘅啫可能。到康王路之前，仲有一個早餐店可以推薦俾大家嘅，就係呢個啦，添錦記。咁佢嘅雲吞麵係 very good 㗎 ，very good。但係咧，佢可能又係個老闆會比較忙，得啲人再做咧，啲地方好似冇咁骨子咁啊。但係其實好好食，我好喜歡一個本地嘅喺微博發片嘅博主啊，佢就係經常嚟呢度食竹升麵㗎。添錦記記住啦 ，OK。咁啊嗱，呢條路咧就5間啊早餐，大家記得啦。一個我先食嘅麗林啦，麗林對面嘅財福啦，財福對面嘅珍珍啦，然之後哥林多啦，腸粉哥林多，我認為唔算早餐啊，你食唔飽嘅，而且冇理由嚟廣州食三文治嘅。你喺美國喺法國翻嚟食三文治真係好笑。腸粉啊，咁同埋仲有呢一個。我覺得你哋最中意應該會係呢一個，或者財福啦嚇，但係財福細啲咯，睇你點揀啦。OK， 於前邊呢條車來車往咧，就係康王路啦，經常塞車嘅。咁啊過馬路咧，亦都要小心。仲有對面鮑魚未睇到呢一個咧，就我先頭所講啊，可能會比較啱出嚟做工嗰啲後生仔啊，就會食翻呢啲包。第一個平，第二個快靚正啊嘛嚇，咁飽得㗎啦。你仲試下咩味啊？日日都食㗎啦，就係呢啲。你食2蚊半個包，食夠3個、4個都係10蚊嚇，就唔使食漢堡包嘅嚇。接落嚟繼續往前行，咁啊又睇下會有啲咩早餐店啊。過咗馬路再講。過完馬路呢邊你就會見到雍和唔賣早餐嘅，之前都講過㗎啦。但係雍和對面咧就係一個，就係先頭我所講呢個係連鎖式嘅腸粉店啊嚇，粥啊、腸粉啊、飯啊各種都有㗎。咁無論你咩時間嚟到都有得食，同埋飯朝頭早應該冇供應嘅，飯應該係中午同埋傍晚供應，朝頭早淨係粥啊、油炸鬼同埋腸粉嘅啫。小朋友食到好開心啊，咪真係幾好㗎嚇，乾淨企理啊嘛，最緊要乾淨嚇。特景呢度入去睇下姨有冇開門先。呢度咧裏邊係賣雙皮奶嘅，好似未開門喎。喺呢度啦，證實咗啦，未開門啦。咁所以喺個早餐清單裏邊你就唔好放佢入去啦。咁如果你咁啱經過，可以試下嘅。不過佢雖好啊，但係西華路唔係最好嘅咯，真係難以想像啊。薑撞奶、雙皮奶都有，坐低慢慢食嘅。呢度咧又回應翻另外一位觀眾嘅留言。究竟農曆新年啲鋪頭開唔開？嗱，好似呢啲咧，英姐呢啲咧，我可以寫包單係唔開，因為阿老闆娘淨係一個人做嘅啫。過年啦，仲開，休息啦。好似對面雍和呢啲咧，我可以保證佢一定會開。佢有可能會折衷一個辦法，就話淨係做晚市啦。通常可能會除夕嗰晚啦，初一初二係會咁做啊。其他時間嘅話咧，都係會正常翻，即係一日做2市咁樣嘅。
咁啊當然亦都有可能咧，就到農曆新年咧會有新嘅餐牌，咁啊加翻少少，因為工資3倍而家，咁啊老細冇理由賣大包㗎，又想食咁加少少錢咯。至於面前啲同泰腸粉，因為佢連鎖式經營咧，咁我認為佢開門嘅機率都係好大嘅。好似真嗰啲咧就難講嘅，因為始終廣州咧而家旅遊業咧係一個重要嘅支柱嚟㗎。好多人嚟到廣州就係為咗玩同埋食嘅啫，咁啊重點就係食啊嚇。會開嘅，我覺得佢。接落嚟你嘅早餐之旅嚟到呢度，你可以留意一下一間叫係方記嘅腸粉店，就喺嗰度啦。睇唔睇到？方記佢裝修完啦，早排佢裝修緊嘅，有人話佢執咗笠，我話點可能咧？方記都會執笠，佢就好麻煩噶啦，一樣都仲係咁多人嘅，咁佢執下裏邊嗰啲鋪頭嗰啲裝修咁啊太舊，係啊！我開始見到佢嗰陣都仲係咁嘅裝修，而家終於執一執啦。嗰幅牆好似畫畫咁嘅。咁啊嗰度係食咩咧？嗰度食布拉腸粉，咁啊有個靚女喺門口拉嘅腸粉啊，一路做呢啲，我覺得佢農曆新年都會開嘅。咁啊隔離嗰個咧仲有奶茶咯，馬來西亞奶茶，係啊，同馬來西亞嘅味道一樣。有冇馬來西亞觀眾過嚟品鑑下？東馬喎。如果你過咗方記都未決定得到食乜嘢咧，咁可能就要有啲困難啦。可能後邊咧要行到幾遠先至揾到啱食嘅早餐㗎啦。咁好多人都話：方記太網紅，唔中意。如果遊客嘅話，我覺得又冇乜所謂嘅。食個腸粉，食個粥啦，係啊，加條油炸鬼添啦。正如我先頭所講，過咗方記之後。咁如果你想再揾早餐店咧，就仲有2間，一間咧就網上面眾說紛紜，但係佢係以平價著稱嘅富記魚蛋。咁我唔多講啦，就算海外觀眾應該都聽過佢嘅大名㗎啦。平咯，係啊，就係平，只有一個字就係平嘅啫，食得飽你啊！仲拍埋電影添喎，係啊，舊年曾經講過佢哋係會有嚟拍電影嘅，應該就係呢一度啊。6月14全國上映，咁快就推廣啦嚇，就係呢個位。你覺得富記魚蛋會唔會太過普通？咁咧，我建議你就揀呢個啦。呢個咧就叫冇得頂港式雲吞麵。老實講，食之前我都唔覺得，對佢期望都唔係好大。好老實講真，咁我食過一次之後咧，就覺得還可以，但冇我想象中咁差。但係你話無與倫比又梗係唔算啦。咁啊，然之後拍完片之後咧，晚晚都諗唔到會有數位觀眾過嚟食過，佢嘅都話非常之好嚇。咁都係啊，因為佢新淨啊、企理啊嘛啲嘢嚇。咁同埋價錢又唔係好貴。不單如此，我仲喺社交媒體咧，佢哋嘅評價都唔錯嘅。唔係有個 post 嗰種啊，而係講個西華路美食咧，喺下邊嘅留言啊，好多都話其實食過都幾好，咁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。上次我試過都唔錯。你過咗冇得頂之後咧，都仲決定唔到食咩咧？咁呢個就真係差唔多係你最後嘅選擇㗎啦。因為再往前咧要行好遠先至會有早餐店，就係呢個非凡腸粉王。咁佢呢度咧你係可以睇到個師傅喺度韌呢個竹升麵㗎。嗱，師傅準備韌啦，佢飲啖水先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啲麵係 OK 嘅，腸粉都唔差㗎嚇。就係呢度24小時營業，好處就係如果你喺海外翻嚟一落機咁已經係好眼瞓啊，去到酒店瞓陣先一醒佢已經唔知幾點啊，好似凌晨咁你可以過嚟呢度試下㗎嚇。講著名歌星陳奕迅先生咧，有一次喺廣州開演唱會咧，佢都專門靜雞雞一個人走去食咗一次非凡腸粉，係啊，不過就唔係呢間分店。都喜歡食竹升麵，即係會比較爽口嗰啲咧，咁肯定係要個竹升喺度
製造出嚟先得噶嘛。咁有2間㗎，真係有竹升嘅。先頭我哋經過一間啦，另外面前呢個就係一福記嘅另外一間啊，又係老細喺度準備緊銀啊，呢個仲會跳舞嘅，真嘅，因為我哋睇過，我哋坐喺隔離興旺食嘢嘅時候，見到呢邊呢個老細阿靚仔就喺度銀咯，一路聽住歌一路銀咁嘅。不過食就未食過啦嚇，但係就應該都可以啊，佢收你緊嗰個銀嗰個台啊，打麵台啊。咁至於隔離呢個興旺啊，呢個就真係做咗好多年，不過就唔係呢個位置咯。咁而家變咗食姐煲㗎，以前都係食麵嘅，我記得係。先頭嗰啲腸粉店都吸引唔到你，呢度就係一個最後嘅選擇嚟嘅啦。後邊係應該係冇再有腸粉店嘅啦。我仲有一間後邊，呢間我未食過㗎，好似幾靚咁喎。但係佢啲油係咁樣抹上去嘅。唔係冇啊，咁樣仲黑仔啊，係咪即係留到一碟油？同埋我喺呢度見到裏邊有石磨喎。咁再嚟仲有啊，有觀眾就問我：喂食煙嘅嚇？住啦，係會嘅，尤其啲老店。咁阿叔叔已經係好黑仔嘅啦，佢喺門口食係會嘅嚇。咁但係反而你去到一啲封閉嘅餐廳裏邊咧，遇到有人食煙嘅機會好細。我講喺廣州 ，OK。咁但係反而可能一啲老式嘅茶樓咧，遇到有人食煙嘅機會就非常之大啦。咁有觀眾話：報警！我未見過有人會因此而受到懲罰咯，係一次都冇。係食芝麻糊啊，係啊，幾好㗎都。佢用啲水都幾靚㗎喎，一桶一桶嗰啲屈臣氏擺喺裏邊㗎喎。咁係萬貴，仲用 cheap 水梗唔得啦。過咗先頭嗰啲，如果你話係好遊客 feel 嘅咧，呢度就真正係本地人嘅美食啊嚇，本地人生活嘅地方嚟㗎啦。如果你剛好遇到對面唔係太多人嘅咧，嗰個土雞蛋蛋糕可以買嚟試下嘅。每一次我哋見到都係好多人。我哋曾經買過一次，不過就唔係土雞蛋磨水蛋糕，係嗰啲餅啊。嗰啲綠豆餅，食過咁幾好㗎，下次有機會買下佢啲蛋糕，不過次次都等唔到冇人㗎。咁與此同時，你又可以行入去市場行下啦，我哋成日去嘅。即係唔行入市場嘅話咧，你可以試下呢個啦。阿麥生都試喎，阿麥生一睇你知識食啦，遲啲阿麥生開嗰間餐廳試下先啊。呢度係都係食竹升麵，但係佢見唔到會有條竹升喺度揞嘅。咁但係佢都有飯食咯，但係飯就中午㗎啦。咁價錢大家睇下，22蚊 ，OK， 20蚊 ，OK， 真唔貴㗎。呢度都有價錢，因為我之前食過，不過唔係呢間分店，好滿意。呢度仲企理啲添。咁如果你覺得都未夠嘅話，我隔離呢度仲有另外呢個係食雲吞麵嘅。呢個都幾好嘅，不過上菜會耐啲咯。咁又講起呢個話題，又同大家講下。我琴日中午咧係冇出去食嘢，咁叫過外賣，自己去攞。喺公司隔離咧有個茶餐廳咧，因為公司嗰邊咧係會有香港嘅保險公司啊，嗰個所有茶餐廳係好多香港人喺嗰度食嘢㗎，都好正宗㗎。你又會唔以為自己去咗香港嘅？咁自己拎走一個焗豬扒飯。焗豬扒飯份量都夠啊，好飽嘅。咁其實講緊都係收20蚊嘅啫，因為你自己拎走唔坐喺佢裏邊食啊嘛，攞翻去公司食20蚊。OK 錯啦，就係呢個啦，唔好意思更正下21蚊啊嚇。和平館咁打包盒應該收1蚊咯，個飯係收21蚊，自己攞，所以點會貴咧？呢度咧近居民區啊，相對係少咗啲網紅店，但係如果係都要講咧，就有一街前邊賣包嘅，但係我唔認為早餐食佢會好咯。咁呢啲都開門㗎啦，但我未食過啊。但係其實我覺得應該唔會難食㗎。哇，吊龍牛肉餃添啊！搞到我好想試下添，不過唔夠飽。頭我所講話嗰間網紅店好多人排隊嘅咧，就喺前邊，大概係奶茶嗰啲嘅字隔離咧，應該係啦。已經有人排緊隊嘅陰公呢度啊！
朝頭早阿妹妹放假都嚟食咁喎。係啊，呢度長期排隊啊，排到好誇張㗎。我朝頭早，如果你係真係好想試下，咁咪試下咯。10零蚊細細份試下佢，不過就不過如是啊，我就只能講。不過咧，你一定要新鮮食啊，唔好諗住話擺耐少少先食，因為唔好食㗎。我試過啦，我試過買翻去公司咁樣坐低慢慢嘆啦，咁哇完全唔掂。咁但係如果現場食都幾過癮嘅，就係咁。越嚟越近人民路啦，咁大家睇下對面啊，咁啊有一個成煎餃，我哋而家食少咗，因為通常我哋都係喺屋企自己煎，懶啊，係啊，好食啊佢啲煎餃，但係未開門咯，所以如果你諗住早餐食佢，可能就要落空嘅，係咪未開門啊？應該係啊，佢隔離呢個鋪面開㗎嘛，係啊，未開門啊，幾過癮㗎嚇！咁如果你話啊係都要食魚蛋粉，咁奇咩？其實呢條街咧西環路咧魚蛋粉並不多，但係呢個就平咯，有點而普通咯，都係填飽個肚嘅啫。嗱係啊，煎餃店啱啱開門嘅，咁你諗住早餐食煎餃就不必啦嚇。嚟到呢度，如果再決定唔到食咩咧，咁你就可能要食便利店啦。仲有兩隻狗喎，咁乖嗰兩隻狗。係啊，好狗嚟㗎，哇咁乖咁坐喺後邊，幾得意。慢慢繼續往前行，咁啊已經開始見得到人民路㗎啦嚇，冇㗎啦個餐廳，係啊，你想食早餐嘅話，可能呢個林師傅係最後一個選擇嚟㗎啦。錯過咗之後就真係要麥當勞，甚至乎連麥當勞你都要行好遠好遠嘅。呢個 OK 喎，林師傅姨都係咁樣食㗎，食瀨粉嘅佢主要係。唔係啊，衫啊，同埋仲有隔離嗰個大家樂咯，賣包都好好嘅。冇啊，元記雲餃咯，6個餃子啊！但係你咁辛苦上到嚟廣州食元記雲餃啊？唔係啩？咁都唔係食唔過嘅，都可以。面前又有一個啊，先頭我所講啊嗰啲蒸包店啊，呢個都已經係會現做㗎，有啲平嗰啲佢為咗控制成本，好正常嘅嚇。佢係開包裝咁樣蒸㗎，呢個都仲現場喺度蒸出嚟嘅嚇，現場製作嗰啲包，但控制成本可以做到2蚊半一個，呢度係小籠包6蚊6個，6蚊6個。都幾多人買嘅，係喎，真係後邊喺度做緊包。終於嚟到影片嘅最後啦，西華路呢度嘅美食推薦。點解登峰酒家關咗門嘅咧？佢冇做飲茶啦。咁嘅咧，而家飲茶嘅喎，11點到14點即係唔做早市啊。5月20號已經做完啦，裝修。以前就係上邊呢個位飲茶嘅啫嘛。之前嚟過啦，有一半人食煙嘅，好恐怖啊！但係啲嘢食又好過癮嘅喎。冇咗啦，唔做早茶啦。係啊，淨係做午市晚市㗎。咁啊，如果你要飲茶咧，隔離咯，隔離嗰個深點食宴。咁啊，有冇人食煙我唔知啦。應該冇啊。通常啲咁新嘅咧，佢哋係唔會嘅。OK。或者好克制咯，就到呢個酒店之前，亦都有觀眾講過。咁我講過話啊，如果你哋翻到嚟，因為呢個酒店係比較新落成㗎，佢係租用咗以前嗰啲酒店，咁啊變咗吉子水晶酒店呢度。咁啊會唔會味道好濃啊？咁啊喺呢度出嚟嘅華住會旗下嘅有觀眾住過，佢話都 OK 喎有。咁大家就知道點選擇啦嚇。咁啊，路頭就住吉子，路尾就住荃貴咯。最後一個問題，有觀眾話：想農曆新年時候翻嚟西環路玩下喎，酒店價格點啊？有冇咩選擇？貴都真係貴，因為始終係遊客區域㗎。我建議係你未必一定係要住翻呢邊嘅，你可以有好多選擇去坐地鐵，因為大家見到先頭咧係咁近就有地鐵站㗎。我一出嚟11號線、8號線就有地鐵站，你唔需要
非要住喺西華路一頭一尾咁。如果係嘅話就嗰啲招待所唔好住咯，有幾間我睇過都係300零蚊嘅啊。咁啊以實際為準啦嚇。你好似先頭我哋後邊見到呢啲咧，可能要去到成600-700㗎啦，係嘛？800蚊啊，大床房。親子房1500啊，1500都算咯喎，full晒啦已經。係啊，所以諗清楚啊嚇，真係要諗清楚嚟唔嚟農曆新年嚟嘅話，係咪非要住呢度不可啊嚇？仲有啲民宿嘅，但係其實都好遠㗎啦。錦江之星都400-800啦，收到。呢個係就係我哋喺地鐵站出嚟嗰個位咯。咁下邊啲民宿啦。全季呢個係沙苑嘅，唔係呢度㗎。呢個就係先嚟睇見啊吉子嗰個咯，冇咧。呢個全季北京路步行街都要800蚊啊！呢個係講緊係大年初一晚嗰度咯，剩低都好多都係啲民宿啫。民宿嗰啲就見仁見智啦，你住嘅話好難講，好多嘢都營商酒店咯，300蚊啊都要，好舊㗎呢個酒店。日米平喎，日米啦係啦，我住過啊，咁咪就平咯，係嘛？都要250蚊啊。個麗豐反而平喎，300。喂，麗豐可以喎，380喺邊咧？嗱，前邊嗰度人民路往右轉就係㗎啦。包括先頭所講嘅營商酒店都喺嗰個位置嘅。前邊往右轉。都又帶大家周圍行下、食下，睇下西華路早餐有咩食之餘，又講咗酒店價格啦，回答咗觀眾嘅留言啦。咁啊，今晚見嚇，今晚翻去食老婆煮嘅餸啊，今晚見。又嚟到晚餐時間，呢個係咩啊？哇，黑媽媽嘅喂，其實唔係啊，好好食嘅。呢個就係之前我哋喺西朗市場買嗰條牛展。你又知嘅？梗係知啦，好黑。不過其實咧係好香嘅。嗱，我哋嗰日買咗啲咩？大家記得㗎嚇？牛展啦，同埋嗰個醃料啊，3蚊嗰個啊，一袋咧。當時可能有觀眾唔係好明咩意思啊嚇。當你要做一個滷水，你係咪要買好多唔同嘅配料翻嚟先？花椒、八角諸如此類。咁你每樣淨係執極少量嘅啫嘛，我老闆咧就會執好一包俾你，只要3蚊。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嗰嚿牛展啦。哇！呢度搞咗幾耐啊？電飯煲搞㗎。電飯煲搞嘅，唔使自己。即係你首先要飛水先。梗唔飛啦。水都唔飛㗎啦。掉晒落去一撳個掣就得。咁事前使唔使醃下㗎？唔使。乜都唔使。就係水。同埋牛展，同埋嗰啲配料，嗰啲豉油哦。咁到最尾啊，等個蛋落去，呢個女幫手搣㗎。唔係，你會煮烚熟個蛋。烚熟個蛋。唔使烚咁咩嘅溏心㗎。係。咁你咪掉落去。我即係仲有咁樣個講究，就烚熟個蛋，剝殼掟落去。點解咧？煮到咁，我反而好期待呢一個啫。切啦，不如切啦。終於呢度咧就切好咯，哇，好鬼靚喎啲展真係。嗱，呢啲係自己屋企煮咧，就肯定唔係攞啲肉點樣夾出嚟啦。裏邊係真係有嗰啲紋㗎，同我哋出去食嗰啲咧靚嗰啲啊貴嗰啲咧係一樣嘅。同埋嗰啲靚啲。嗰啲靚啲係嘛？呢個買咗幾多錢話？59蚊。就未計醃啊，再加埋3蚊嗰包料。即係如果再靚啲咧，裏邊嗰啲花紋就會三花子。哦。佢呢少啲。少啦。方向問題咯，我覺得。唔知啊。唔知。你可以試下夠味。好。試一嚿。佢就有啲根。呢度有啲根，靚嗰啲好多根。我切嘅方向唔啱。冇理由嘅，試夠啦，我就試呢嚿。好食。好食啊！好食。好食啊！首先味道咧入到味啊，第一個。好鹹啊！嗰豉油嚟煮咁滯等於。第二個咧，啲肉咧唔鹹，
電飯煲撳咗2次。哦。因為切嗰時貪翻凍嘅。好食啊！好做。老婆話反而最佢仲有隻蛋仲冇溏心，實冇啦。冇啦，晒，因為佢有溫度。佢仲有啲熱量嗰時我放落去。然之後等啲鹵水汁凍晒再放落。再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呢度光啲光咯嗱。哇！真係靚喎。係啊。係啊。有啲筋。呢啲筋好食。咁呢啲鹵水汁佢係你淨係豉油同埋個包味料，就冇再落嘅其他嘢啦。糖啊。糖。有酒你咪攞酒咯。有酒落啲酒。一隻糖。係喎，個蛋仲溏心喎，勁喎。好正啊！係啊。嗱，咁樣睇到啦吧？係咪真係仲溏心？哦，咁唔係隻隻都溏心嘅，呢個就我着隻蛋咩？呢個冇咁 fit 啦，但係都唔係熟晒嗰種嘅喎。最終呢個就係我嘅晚餐。哇！老婆俾3隻蛋喎，咁同埋咧嗰啲汁咧就或多或少有啲鹹喎，所以就唔落啦。咁食都冇問題㗎嚇，因為呢啲肉已經係夠晒鹹㗎啦，超正啊！哇，好多肉啊！呢一碗飯喺我邊度幾錢？起碼45蚊。咁啲菜係墊喺下邊，啲肉擺喺面頭，賣相勁。